多謝。冇諗過，好神奇啊！真係一步到位，病向淺中醫。係啊，雖然好老土嘅答案啦，但係咧年紀會越嚟越大噶嘛，咁只會越嚟越衰退嘅啫。去到醫治係好困難，要走嘅冤枉路係多咗咯。我係一位中學嘅老師啦，10幾年㗎啦，都痛咗呢個情況。主要係呢度會咳落咳落，好難轉動嘅，連轉都轉唔到嘅。啊，就好似你俾榴蓮炸親咁樣，即係嗰啲針吉嘅痛楚。咁或者係咧好多石頭揼住你硬晒，甚至乎後來就會扯到頸上面啦，都會緊咗嘅。最深印象係瞓唔到覺啊，因為佢會扯到個頭都會好頭痛啦。我記得我睇過一份文獻啊，有話教育生態咪出咗事啊，因為好多嚴重嘅痛症啊，所以亦都係咁，我就好似響起個警號，覺得自己一定要決心要醫好。一開 lift， 哇，簡直溫馨啊，因為即刻就會遞上杯養生茶啦、餅乾啦，即係都關心咗你嘅身體需要先嘅。唔舒服，我忍耐力好低，咁而家就係用機器去做咧，佢嗰個熱力又好舒服嘅，做嘅時候唔痛嘅，已經冇再刺痛咯，同埋你見到頸嘅轉動幅度咧都係靈活啲，咁所以我都覺得好驚喜嘅，即係佢嘅效果好顯著咯。即係放完暑假翻去咧，同事都話：咦，精神咗好多喎，好似好翻好多喎咁。係啦，咁而家就係啲嘢喺你掌握當中啦。我安排咗嘅日程，我要做到咁多份，即係你可以控制到個時間。心理上嘅壓力都冇咁大，同埋輕鬆咗嘅，你會笑得出。ANK 機能再生幫到我。ANK 機能再生幫到我。